哦，好似個單車啊！我哋做 GTA 任務啊，而家。哇！使唔使帶水？係咁嘅啦。我已經開始卡卡地啦。你8點幾分？你咪7分。喺邊度㗎？早晨，早晨。不如大家嚟到天文台咖啡。哎呀！我哋俾咗8蚊嘅入場費，先入到嚟呢個天文台咖啡。我哋本應係10點開嘅時候，我哋10點嚟到。分分鐘遲多一陣都15個嚟啦。係誇張，好多人慕名而來啊！睇咩食先？呢間就係咖啡啦。咁咧，其實佢 serve 一啲好普通嘅嘢食嘅啫。有啲 brownie 啊，嗰啲都唔係啲好吸引嘅嘢食，其實填飽個肚咁啦，同埋有咖啡啦，希望好食啦。呢個就係 Lake de Capo， 應該前面呢度就係 Mount Cook， 就係我哋陣間會去搭直升機嘅地方。就呢度，哇，360度都係景色啊！其實真係，叔叔。你都唔使遮埋我個海景㗎。Cheers！ 呢個就係我哋嘅咖啡，呢個係 Mocha， 拉咗個流星出嚟喎，勁！呢個係 Cappuccino， 呢個係我嘅 Flat White， 出邊好似瀨晒屎咁。加埋觀眾你哋就靚晒啦。好 flirty 啊，叔叔！加埋觀眾你哋同我哋一齊飲嘢，正。呢個場咧得好少位泊車，其實都唔係好少位，只係太多人嚟咯。所以如果要嚟嘅話，真係要一早過嚟排隊入去，然之後就可以確保你有位。如果唔係咧，啲人其實已經係 double parking 晒咯，所以就唔係幾好。最好要用埋我哋推介 QR code 咯 ，Kelvin.2024 就會有優惠碼㗎啦。唔該晒叔叔。好，咁我哋而家出發去搭直升機。我哋希望今日唔會俾人取消啦。如果今日咁嘅天都俾人取消咧，我真係會講粗口。今日天氣真係十分之好啊！我諗係其中最好嘅一日啦，已經係。哇！你嗰度啊，佢唔知掉緊啲咩咧？我哋而家就應該去 check in 先，跟住應該會有啲講解嘅。哦，好似個單車啊！單車啊！係啊，單車啊！野單車應該係。哇！啲叔叔會唔會？啲叔叔會過咗？瘦咗少少，幾多？67。我73。呢個 trip 搞到我瘦咗。71。Matches your jumper. Awesome. Take a seat, guys. You've still got a little bit of time. Yep. So your guide will come collect you. They'll ask for white wristbands, and then they'll take you out the back to do your clothes and everything like that, safety briefing. So stay close by so they can find you. Sure. Thank you. 我哋做 GTA 任務啊，而家回到餐，我哋有3個人，但係我哋坐同一架機，機師2個劫匪，負責落去偷錢。over here. Okay. Okay. 就 IC 召集咗，然之後上呢個 IC 堂，第一個嗰啲叫咩啊？簡介。換客仔。
換埋褲仔，之後着埋鞋仔。呢個就係我哋嘅全副裝備。我哋擺晒我嘅身家性命財產落去啦。肥仔，肥仔1號，肥仔2號，瘦仔3號。瘦仔俾人蝦嘅喎。你幾重啊7日咯。哇！你都你係瘦仔啊！我本身69㗎，呢個 trip 搞到我瘦咗啊！冇啖好食咯。唉，食麵包。我哋等咗半個鐘啦，應該有，終於可以準備登機。應該呢架就係我哋嘅飛機啦。屌你啦！我本身由天選之子俾人降 grade，變咗叔叔坐在前面。佢應該轉咗個架機俾我哋，本身我哋前面應該得1個位嘅啫，跟住而家變咗2個位，所以2個最輕嘅就變咗坐最前面咯。準備起飛。人生勝利組，你聽到喎？你又應該係啊，凍唔凍啊？係啊，轉頭再飲，好清啊啲水，又幾污糟啊！不過啲水其實好清咯。之後咧，我哋而家咧就應該會着呢啲釘鞋。我哋先有28級，咁都長到極頭。我哋係俾人呃咗嘅，因為佢話凍啦，但係上到嚟係好大風同好凍。但係我哋有種俾人欺騙咗嘅感覺。頭先攞件風褸都好正，佢哋有個帽添㗎。Welcome everyone. How are you doing? Doing well. Very nice. Awesome. How was your flight? Absolutely good. Wonderful. Good. Good to hear. Anyone been in a helicopter before? No. One? No? Wow. So a lot of first times here. Cool. 着咗啲釘啊！ Just up on the front pins here. Your foot needs to scoot back. 帶我邊先啦。點啊？返學啦喎！我哋將要步行冰川8小時先返到學。快啲啦！遲到啦！遲到啦！得啊！哇！冰咗即刻隻手。好彩我加條。準備啦！好臭。頭先導遊姐姐話，佢係因為飲咗呢度冰川水，所以先可以保持年輕同美貌。所以我哋決定每人飲翻1啲先就走。斟一樽酒啦。真喎，我哋打啲。喂，Don't jump！ 好靚啊！同埋導遊姐姐講唔好踩啲白色。
係啊，白色係好危險㗎。嗱，有個衰人踩咗啦，咁就好大機會咧係一條裂縫嚟㗎。咁咧我哋就會跌咗落去，咁我哋就翻唔到屋企啦。哇！我諗我哋可以喺呢度飲到啖水。個湖係藍色、藍綠色㗎。上梯 ，drink it。呢個係小型瀑布。哇！啲窿。哇！好似咧，我哋去玩嗰啲水上樂園嗰啲大喇叭咁樣，咁落咗去。保持年輕嘅秘密就喺呢度啊！哇，係甜喎！使唔使帶水樽啦？喺度飲飽佢咪得咯。有冇點啊？有咩感覺？係有啲味喎。似我雪櫃凍嗰啲水咯。其實唔使帶水。係咯。梗係斟水會先咯。水至清則無魚啊！食啦喺度。Water too clean, no fish, no fish。係咪窿？頭先教練用個錘仔，唔係用個鋤咗啲冰出嚟，跟住我哋就可以行過去對面岸。咁樣趴過去。即係咁講。安全第一，安全第一。我哋嘅裝束實在太唔似樣啦！我哋完全好似喺行下街，跟住唔小心上咗直升機上嚟行冰川咁樣，好唔專業我哋嘅裝束。而家姐姐揾緊路，應該係揾緊個靚啲嘅位俾我哋影相。safe。喂，又係我哋雪山3人組啊！知道先。降雪，再乜屌？降雪啦你係。我哋而家咧就喺個冰川上邊咧就等緊，因為咧我哋即將會進入個神秘嘅洞啊！神秘領域。導遊姐姐話，Tori 姐姐會帶我哋去一個神秘嘅洞。咁咧每次只可以容納2至3個人嘅啫。咁我哋就要分組咁樣，但係我哋要乖乖地企喺度，我哋就等一陣，跟住咧Tori姐姐就會帶我哋去嗰個神秘嘅洞。祝我哋咁大咯！我哋呢個洞會唔會有啲好危險嘅嘢呢？啱啱幫我影咗張靚相。我哋喺洞入邊見。And you guys can take turns. Oh. Go inside. And you can't go much further past that snow pile. Yeah. Okay. So you can go to the snow pile, have a look, and then come back. And you guys can take turns, take photos for each other. Okay. Okay. If you're gonna wait outside of it, please wait down here. So if you trip, you're not landing on top of it. Okay. Okay. So just wait down 你 here. 落先啦。加油！可以行入啲喎。咦？呢啲咪你想要嗰張相咯？加油啊！自來屌！有個位俾我。自來雪。你可以扶住條繩。成個閪啊！果然係 Tori 姐姐個洞。係咪佢哋開嚟咗我哋？哇！好恐怖喎！點行啊要？唔好雷啦！隻腳落咗先啦。我有呢個咩幽閉恐懼症。 Don't be Steven。哇，好正喎入邊好似。哇，好凍啊！哇，好凍啊！哇，濕撚晒！做乜過入啲啊？哇，其實係可以落去㗎喎。啊，落啊！轉唔轉到身啊？轉唔到。你應該轉入去好啲啊。嚇！我喺個水簾洞度，屌我入少少先。舒服啲，個人開心啲。係啊，洞仲有好深喺下邊，但我已經唔夠收落去啦，我已經開始卡卡地啦。陣間可能周父，可能你可能入到去。我入去下邊嗰層揾你哋。都唔得啦，
啊，其實幾好嘅體驗。你上先。不如嚟張 raw 啊，啱啱冇見到 raw。交俾你哋。我準備下潛300米啦！耶！挑戰成功，我要下潛300米。我冇帶帽，冇濕到咁樣。咩顏色喎？你正面睇下個窿先啦。成個閪啊！睇住撞頭啊！你條底褲，幾條底褲啫？冇位轉，你向後入啦。喂，啱啱好卡住。Very good, very good。你整咗條繩勾樣衰。啱啱學到個小技巧啊！如果咧要喺斜嘅面行咧，就要打側隻腳，好似橫移步咁行，咁就冇咁易跣親同埋跌落去。哇！非常之澎湃嘅水量。Yeah, bring me a handful of snow. Please. There you go. Yeah, it's a Oh, strawberry. Cheers. Wow. Really nice. Wow. You like it? I like it a lot. 加咗士多啤梨味，酸酸嘅刨冰，正。That's your edible. 好味啊，好味啊！不過有啲凍擺喺手度，如果佢有帶碗就好啦。食過啲滯啊！我第二碗嚟嘅都已經，第一碗食咗原味啊！你幾多分？食成9.5。冇錯，我會俾10分。加埋個景20分，有個景，再加埋係導遊姐姐滴俾我哋，仲有埋新鮮嘅冰。Oh my god！ 佢而家滴咧已經勁甜啦。咩？有種酸味啊！我唔知咩酸。唔知咩流晒成個冰度。我哋話咁快已經完成咗我哋嗰個之旅啦，因為咧呢度上面咧已經係一個好斜嘅位，同埋好多凹凸不平嘅位，所以我哋行唔到上去啦。咁我哋睇完呢個瀑布之後咧，就要開始行翻落去啦。咁行翻落去嘅時候咧，導遊姐姐就話：你嘅腳尖咧一定要向住嗰個斜坡，然之後咧就蹲低少少咁行。阿叔叔示範一次點行啊！係啦，呢個就係錯誤嘅示範嚟嘅。好，咁我哋應該會去翻嗰個我哋落機個位，應該係呢個位左右啦。然之後我哋就會上直升機，然之後再翻屋企啦。我哋已經掛住影相，所以導遊姐姐嬲，所以我哋要行快少少啦。快馬加鞭，係要從事要睇路啊！哎呦，當隻拗柴添！我已經係最後一個啦，我獨霸呢個雪山啦，而家要等陣啊 ！OK， 1、2、3，好靚嘅講笑，好似每一刻都係喺嗰個電影場景咁。嗰啲雪山咧係好宏偉啊！你望落去其實好似好近咁，但係其實佢應該係好高嘅。跟住啲雪咧，好似隨時會坍塌落嚟咁樣，好誇張。上到嚟咧，完全唔使驚冇水飲。你求其喺一條河度，呢啲河咧，你不一啖飲都勁清涼咯，已經。最好揾啲係流動多啲嘅河流啦。即係譬如我諗呢度應該係幾好嘅，呢度。非常之舒服，完全唔使驚 dehydrate， 真係好正呢個旅程。完全係人生嘅 bucket list 打咗個 tick， 唔係好夠史詩感啊！大風
教完我哋個姿勢都冇用得着。Hello， 大家好，我哋啱啱已經玩完呢個 helicopter， 玩咗3個幾鐘。咁我哋又到呢個評分環節啦。首先 ，Curtis 覺得點樣咧？20分，10分係俾10分滿分9分20分。嗰10分係俾 Tory 嘅。Tory， 我哋導遊。好，到呢個10分滿分嘅話，我會俾9.5分。有半分係俾嗰個過程唔夠啊，唔夠喉啊。佢去到最後唔俾我哋再行上去，有啲不爽。然之後，如果佢係有一個 round trip 咁會好啲咯，即係唔使我哋來回行翻同一個路線，又睇翻同一個景。咁其實直升機係可以去唔同地方接我哋嘅。咁呢度扣少少分啦，不過整體個過程都係非常之享受。咁我都會俾9.5嘅。有啲少少扣分位咧，就係一嚟佢唔俾我哋挑戰啲高難度啲嘅嘢啦，咁因為就要就翻我哋啲團友，所以我哋行得太遠啦。咁另外嗰個冰洞咧，就 feel 到佢係揀作咗個或者揾到個比較細少少嘅冰洞俾我哋，咁就唔似我哋 Google 係咯，揾到嗰啲好大可以成日試入去，又影到個洞入面好藍，好有 feel 嘅感覺，但係都有少少嘅。個洞口完全係個人塞咗落去之後係咁。係啦，就轉唔到彎咯，完全。但係成個 feel 都 OK，因為我哋個導遊幾好，佢會睇住我哋個節奏啦，然後請我哋食甜品啦，有個士多啤梨醬配沙冰，幫我哋開咗個胃酸酸甜酸酸醬咁樣，咁都幾正嘅。咁我哋而家就準備翻去個攤度食呢個甜黃扒啦，因為我哋食完個沙冰就好鬼肚餓。而家已經4點幾啦，翻到去都5點半，咁就食埋個 dinner， 就睇下今晚可唔可以睇到星。今晚應該會睇到星嘅，因為個天係好清嘅。冇錯，希望睇到星啦。如果唔係，我哋嚟迪卡普嗰個主要原因就唔同意，主要原因係搭直升機。有 Tory 姐姐 ，Tory 姐姐生日快樂 ，Tory 姐姐。Happy birthday Tory，估佢25歲左右，幾後生，除咗個罩友，但我已經有男朋友。Hello, can we have a table for three? Do you have reservation for us? No, sorry. No. 歡迎嚟 Legacy Cafe and Bar， 我哋要食呢個戰斧扒。Okay, I have table for 2 for you, but I need to get the table after 1 hour. Is it fine? Yeah, sure. Yeah, sure. Two hours later， 呢餐係我哋第一餐食嘅 decent 嘅晚餐，我哋得1個鐘出嚟，但我哋嗌咗呢個戰斧扒，我哋咧將會自己燒嘅，我哋交俾 Cooking Coco， 又到我 Cooking Coco， 老西蘭嘛 Bloody here yours。跟住我哋仲有一個前菜，因為我哋太窮關係咧，我哋食唔起太多個明啦，所以就試下味先。喂，你啱啱個動作好糖。喂，俾分先啦，不過不失啦，未去到好好食啦。試一次都 OK 嘅，但係食多次就唔係好幾好咯。所以同埋份量唔夠咯，我哋3個。人哋不過係我哋劈圖嘅問題，唔係啱數，所以唔可以怪我。